好，呢度咧就係 Portofino 啦，終於都嚟到啦嚇。Portofino 咧冇睇佢一個，佢意大利文裏頭嚟講咧就係一個漁港嘅之稱。點解會講佢咁多人會嚟 Portofino 咧？就係代表咗呢個熱那亞地中海文化嘅巔峰時期。點樣由一個小漁港一直都冇乜點樣開發過，保留到而家嘅。喺呢個世界上咧就唔容易揾到呢一樣保留得咁好嘅小漁港啊，所以人哋會叫漁港就咁解啦。並唔係話佢有幾現代幾多好嘢食啊，係佢嘅對呢一個現代文明並冇俾現代文明侵蝕一個地方，喺世外桃源，人哋就咁講啦。咁啊當然啦，當地人咧就唔係咁中意咁多遊客嚟呢度睇嘅。咁但係都冇辦法啦，人人都想嚟呢度睇下。一生人如果能夠搣到嚟呢啲地方咧，就已經好唔簡單啦，非常之唔簡單。